歡迎翻嚟 Pokemon Pad 喎！冇錯，今日我哋又係要拆卡，呢包新買嘅新出嘅，喺收屋企買咧就14蚊一包，平時應該12蚊嘅。咁咧，我哋預備開始拆吧。真實吧？OK 得。我頭先想洗一洗牌，但我唔想俾大家睇到我點洗牌。一張，第二張，第三張，第四張。未完，冇開完。Oh my god！ AR 呢個恐龍，要新出嘅。咁再多謝大家睇我嘅影片啊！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就 like and subscribe，又或者分享出去啦。OK，拜拜。